佢做乜搶走我架車啊？我就報警拉你，有搶我架車條友，記住你，放大你個樣。Welcome to my channel。哦，係啊，個西馬斯個字啦，我出嚟啲。咁今日想同大家玩呢一個啱啱上架咗冇幾耐嘅遊戲，就係《心動小鎮》啦。咁呢一個遊戲咧，相信大家就算未開始玩咧，應該都會見過或者可能聽過呢個遊戲啦。因為呢個遊戲咧喺未上架之前咧，已經係有大量嘅廣告啦。咁我都係俾呢啲廣告吸引咗，就決定一下再嚟玩下啦。咁事不宜遲，即刻同大家入去望下呢個遊戲究竟係點樣玩，同埋玩啲咩噶啦。咁其實我哋每一日入到去咧，都會隨機咁樣分配喺唔同嘅小鎮啦。應該話咧，我哋每一次入去咧，隔離都會有唔同嘅玩家嘅。咁我哋都可以咧，即係可能去參觀下人哋嘅屋企咁樣啦。咁呢個咧，呢個就係我，呢個係我暫時自己整嘅人，應該係話個樣啦。咁就冇乜特別嘅。咁咧，我哋每一日咧都需要做呢5個委託啦，就係叫做居民委託啦。咁其實基本上可以話係每日都要做噶啦。咁其實都唔係好難嘅啫，因為你做完咧就可以拎呢一個叫咩咧，就可以升呢一個等級啦。咁你需要有下邊呢一啲嘅奉獻，係咪叫咩奉獻襟章咧？咁所以先可以繼續升級落去嘅。咁我覺得呢個遊戲咧，我暫時嚟講都叫玩咗幾日啦。我覺得暫時嚟講係算係比較休閒類嘅，即係佢啲任務咧又唔會話真係好難做啦。目前嚟講應該就唔需要課太多金都先可以叫做完全體驗到呢個遊戲啦。咁事不宜遲啦，先同大家一齊做咗呢啲委託先啦。咁首先就係要同互動，即係同動物互動一次咧。咁你每撳呢一個委託啦，咁其實佢自動咧就會出一條路線啦，帶你行嘅。咁我哋可以揸架車過去啦。咁呢個摩托車都係根據你做嗰啲新手任務啊，好似第2日左右咧就會拎到噶啦。首先咧，我哋想同佢活動之前咧係要餵佢食嘅，咁就餵咗佢食嘢先啦。求其放啲嘢落去啦，跟住就可以同佢互動啦。哇，好得意啊隻兔仔！好，咁就完成咗第一個互動啦。好，跟住就去到第2個，跟住就撳對話啦。見到佢之後，跟住就撳委託加佢。我求其一個加就得噶啦。咁我係咯，求其俾個佢啦。如果冇咧，都可以自己走過去買家具嘅。跟住就到蟲啦。呢個蟲係咩？捉昆蟲嘅意思嚟嘅。我想講我唔係好擅長捉昆蟲，就好似之前2日咧咁啱就係玩一個捉昆蟲嘅任務啦，我完全捉唔到啦，只捉過1、2隻。哦，佢要我交昆蟲，你啱啱好，我上次就淨係捉到呢3隻昆蟲啊。好，跟住第4個就係魚，魚應該都算簡單嘅，因為我間唔中都會去自己去釣下魚咁樣。求其俾一條佢啦。咁如果大家喺聊天嘅時候咧，望到佢有呢啲，即係上面呢2行嘅話，其實都可以撳啦，都有啲任務可以做下嘅都。啱經過嗰啲其實全部都係玩家嚟嘅，即係咁啱同我分配喺同一個地區嘅玩家。咁咧間唔中咧就會可能你每一次行嘅時候咧，間唔中會出呢啲咁嘅氣球波波啦，咁都可以拎嘅。呢度俾你整啲咩啊？哦，呢個。去附近嘅水池，邊度有水池啊？點解佢唔帶我去？哦，嗰邊有，嗰邊應該可以入。好似咁樣嗰個比較尷尬嘅位喎。啊！卡住咗。係可以咁跳翻上去嘅，唔驚。喺你個背包嗰度啦，就可以拎翻個魚竿出嚟。咁啲魚竿啊、釣啲都係隨住新手任務啊嗰啲就會有得釣啦。咁釣魚係最好就放個魚竿喺條魚嘅附近啦，咁條魚就會見到啦，跟住就可以咁樣撳呢一個。咁佢魚竿就快變紅色嘅時候，記得鬆一鬆手啦，唔鬆手魚竿就會斷嘅。好，咁就可以釣到條魚啦。啊！好，跟住而家可以重新再釣。跟住就呢個優質木材，咁
咁佢都會帶你去嘅。如果唔夠嘅話，或者大家可以養成一個習慣，就係可能會經過啲樹啊，就順便斬下咁樣，咁就唔使每次做任務都要特登走過去斬啦。要拎呢個斧頭出嚟啦，一樣都係咧。你過新手教學嗰啲時候咧，佢一定會教你俾你嘅。咁每揼3次呢一棵樹咧，就冇得再揼嘅，就要去揾下一棵樹。斬完啲樹木之後咧，就可以去揾呢個人啦，即係跟住路線走就可以嘅，咁直接俾啲木佢。好，就係咁啦，咁就完成晒我今日所有嘅委託啦。跟住咧，你就會見到呢度基本上做晒啲委託之後，其實就可以升級啦。咁你升級咗先，呢度可以升級埋，上面升級埋。有人打電話就可以聽。直接當面見，咁我哋直接喂，唔好走。在歸居民嘅委託處度接取本周委託，完成一次委託。我啱先完成晒所有委託，你而家要我做委託，咗邊有委託就可以做啊？咁我哋。咁我哋聽日再做啊呢個。喂，我啱先完成晒所有委託，叫我哋咪玩嘢啊！呢啲都係啦，可以拎嘅。今日我就係簽到嘅第7日，就呢架車可以拎。呢度都有啲圖鑑啦，咁你越拎得多嘢咧，就會有陸續唔同嘅獎勵嘅。基本上咧，每一個委託咧都唔係好難嘅啫。基本上咧，我覺得嘅委託如果係真係好似啱嗰啲咁嘅委託，其實10零20分鐘左右咧就可以做晒㗎啦。咁咧呢度都有唔同嘅嘢可以俾大家抽啦。咁但係有啲就唔係有啲，都唔係有啲嘅，基本上咧都係要課金嘅。咁大家就自己衡量下抽唔抽咁樣咯。不過啲時裝啊、啲家具啊係幾靚嘅。跟住我哋都可以觸發，其實係咪叫觸發？即係可以做唔同嘅事件啦，即係好似有呢啲發起事件啊，呢啲全部都可以做。咁但係有啲就有時間嘅限制啦，即係咪日可以做嘅。咁呢一個釣魚咧，我覺得係幾好玩嘅，而家可以同大家玩一次。係啦，撳完追蹤之後咧，佢就會有條路線啦。咁跟住佢行就 OK 啦。揾到呢個人啦，跟住就撳釣魚事件啦，跟住就求其發起一個就 OK 啦。咁第一次係最平嘅，所以我係建議大家可能每一次即係每一個星期都可以去發動一次玩一次咁，跟住就咁確定，咁就發起咗事件啦。OK，咁就可以撳開始，可以準備我哋嘅攞去準備我哋嘅釣魚竿先。OK，咁而家就可以開始釣啦。咁釣魚嘅方法都好似我從啱啱咁講一樣啦。哦，新魚喎呢個。啊，斷咗！喂，咁難釣嘅咩？呢度啲魚，換個地方先。有呢啲咁樣類似泡泡嘅嘢，就可以揸緊時間快啲釣啦。係因為呢啲咁樣嘅泡泡咧，咁就可以唔需要係咁瘋狂咁樣喐嗰個魚竿嘅，一撳咧佢就可以釣到上嚟啦。所以一定要捉緊呢一個時間快啲釣。哇！又斷，你可以釣一次嘅啫，跟住就要翻返去啦。跟住可以拎取獎勵嘅，咁你就拎埋先走啦。咁咧，其實我哋都可以嚟到呢一啲店啦，即係可能可以買下家具啊，買下服裝。喂，佢做乜搶走我架車啊？乜料啊？做乜搶走我架車呢條友？信唔信報警拉你啊？搶我架車呢條友，記住你，放我大你個樣。好，咁我哋繼續先。咁咧就係可以買下呢個衫啊，同埋呢個家具嘅。咁有啲服裝店都有啲衫都幾靚，其實我覺得呢件幾靚，喂，幾多錢啊？佢用星買呢個連身裙，睇下先。都幾靚喎，真係要唔要買翻個咧？呢啲衫係咩事啊？幾靚呢個黑色嘅連身裙。OK，我哋買先，咁買。OK，直接換上。哇，幾靚！好，咁今集就暫時同大家玩到呢度先啦。暫時就俾大家睇咗我
即係呢一個遊戲基本上嘅操作啦，係啦，咁就係每日過下啲委託啊，做下唔同嘅任務啊咁樣。咁最後尾提提大家啦，咁其實我哋每做一樣嘢都會有呢個體力值嘅，咁其實係可以透過瞓覺或者食嘢咧去恢復我哋嘅體力嘅，即係見到上面呢度有個綠色嘅體力值啦，咁就可以瞓覺，係啦，咁就可以恢復我哋嘅體力值噶啦。咁今集就同大家玩到呢度先。如果大家想睇更加多關於呢個遊戲嘅玩法啊，或者係想睇我玩下一集嘅話咧，咁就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啦。咁最後尾咧都歡迎大家加我好友同我一齊玩嘅，係啦，咁我個 ID 啦同埋名咧就喺呢度，咁大家有興趣就可以自己加我啦。咁今集同大家玩到呢度先，誰都有面得上麥得呢。